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嗱，咁今期呢個故事咧，最初咧我喺日本個論壇裏邊睇翻嚟嘅，咁佢喺當地嗰啲咧就叫做一個實話怪談啊，即係意思咧就係真實嘅故事咁解。咁啊，其實當時睇佢個故事嗰陣時咧都幾震撼噶。咁啊，因為佢個故事都幾長，咁啊成篇我睇晒之後咧，睇完之後個人都呼咗口氣啊，即係好似睇完套戲咁樣。咁其實個故事收尾喺內地同台灣咧都有人翻譯過嘅。咁但係咧，唯獨是香港咧，我就好似即係見唔到有人將個故事講出嚟咁。於是乎，我就決定將個故事就製作出嚟啦。咁啊，點知咧，其實就製作完之後咧，先至發覺好大劑，因為整完出嚟咧個故事都幾長啊。咁其實可能大家咧未必有心機聽嘅。咁啊，基本上我自己錄咧都錄到咧把聲都沙埋。無論如何啦，咁都叫做將個故事咧就完成咗。不過咧，下次咧應該就唔會做嗰啲咁長嘅故事噶啦。咁啊，大家如果睇完呢條片之後咧，覺得中意嘅話啦，咁就麻煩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訂閱係免費嘅。咁啊，訂閱咗之後咧，最好撳埋側邊個鐘仔。咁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同時，如果你想支持本台嘅發展的話咧，亦都可以透過咧 Super Fans 功能咧嚟支持我哋嘅。咁而除咗 Super Fans 功能之外咧，亦都可以透過咧以下嘅方法咧嚟支持我哋。好啦，咁喺度咧就多謝幾位朋友先。咁我哋分別就係 Slickboy 827啦、Kitty Sito、Helen、二拎風、BB 井、Johnny WCS 同埋 Martin 嘅，咁佢哋咧都係透過咧 Super Fans 功能咧支持咗我哋嘅。咁好啦，個故事咧就真係太長啦，咁啊唔阻大家時間，我哋開始啦。嗱，咁呢個故事嘅主角咧就姓內田嘅，咁我哋陣間都係叫用內田嚟稱呼佢啦。咁咧佢就係一個咧高中生嚟嘅，咁啊今年就考大學噶啦。咁啊，由於佢家庭環境都唔錯啦，咁啊本身嚟講咧，佢父母咧兩個本身都係律師嚟嘅，咁啊當然就希望個仔可以繼承佢哋嘅即係職業啦，咁啊希望佢能夠考到咧東京大學嘅法律系啦，咁啊所以咧其實咧內田咧喺學業方面上邊咧都有啲壓力嘅，咁又唔知係咪因為咧就遺傳嘅關係啦，咁啊其實內田咧讀書咧都幾叻嘅，咁啊基本上咧喺學校裏邊咧都係名列前茅。咁就基本上嗰啲學校都當咗佢一個咧，即係明日之星咁去栽培佢噶啦。咁啊話就話，雖然啊內田嘅成績就好啊，咁但係咧即係面對於呢個考試咧，其實個心裏邊咧就始終都有啲壓力嘅。即係佢加上佢咧就唔係話要普普通通考好個試佢啦，而係咧佢一心咧就要入呢個東京大學嘅法律系。咁啊，所以咧佢哋個收生要求咧亦都相當高啦。咁啊，其實本身內田嚟講咧都有一定嘅壓力喺度嘅。咁啊，而阿內田咧，佢亦都諗咗一啲方法咧，就去宣泄自己嗰啲壓力啦。咁通常咧，佢溫書溫到夜晚嘅時候，你當係11、2點嘅時候啦，咁啊夜闌人靜嘅時候咧，咁佢咧就好中意咧就落街咧就跑步嘅。即係佢日本人都即係對長跑呢樣嘢都即係個文化幾強啊。咁雖然佢就真係唔係話每晚跑好多，咁但係咧就即係有落街跑步呢個習慣啦。咁啊，由於阿內田咧夜跑呢個活動咧，都經過咗差唔多2年嘅啦，已經開始咗。咁咧佢就開始咧就有啲悶，就諗住咧夜晚咧就想再揾啲嘢搞下啦。咁啊，但係咧你夜媽媽咧其實就冇乜特別嘢好做噶嘛。咁啊試過有一次咧，佢無意之中跑過公園嘅時候咧，就見到有部電話亭，因為件事其實就發生喺10幾年前嘅。咁所以咧都仲係有嗰啲電話亭，咁就不過就唔係話隨街擺咯，通常就一係就喺公園，一係就喺車站。咁啊呢啲位置咧好似仲係保留有電話亭喺度嘅。咁啊當阿內田咧就試過一次咧就跑過電話亭嘅時候咧，佢就突然之間就生起咗一個諗法啊，就係一個惡作劇嘅諗法，就係咧其實都幾幼稚啊。咁啊佢就諗，因為佢哋每個電話亭個電話機嘅下邊咧就有本電話簿嘅。咁啊內田就諗啦，咁不如就試下揭下本電話簿，咁啊隨機咧就去打一啲咧騷擾電話。咁於是乎咧佢就開始咧就試下咁樣做啦。咁啊初初嗰陣時咧就冇乜嘢嘅，因為佢自己都驚。咁啊基本上打通咗個電話之後，見到有人接之後咧，咁啊佢只不過就係唔開聲嘅啫。咁啊你即係半夜3更打到去人哋嗰度，人哋即係你又唔開聲，咁人哋梗係發嬲啦。即係一係就扱電話啦，如果再唔係咧就分分鐘就即係又有啲粗口咁樣鬧翻轉頭啦。咁但係咧反而阿內田咧就俾人鬧完之後咧，呢個感覺啊就覺得好似好有成功感咁啊。咁啊就做呢樣嘢咧，就令到佢咧就變成咗一個咧新嘅減壓方法。咁啊玩電話玩多咗咧，咁啊內田就越嚟越大膽啦。咁佢開始咧不甘啊，淨係即係打個電話佢唔出聲咁樣。咁啊佢為咗增加咗少少呢個樂趣啊，咁啊開始就打電話去到人哋嗰度嘅時候咧，就開始喺度扮鬼扮馬，
真係扮鬼啦。咁佢咧就係咧成日咧講埋啲咧好似即係鬼聲鬼氣咁啦，即係譬如話我死得好慘啊，即係或者話我呢度好凍啊，你可唔可以嚟陪我啊？咁啊講一啲靈異嘅內容啦。咁啊雖然咧就唔係個個人咧都會俾佢呢啲説話嚇到，咁啊佢即係講翻個機率就大概一半半到啦。咁有一半人聽完之後咧都會好驚下嘅。咁啊即係當見到對方咁驚嘅時候咧，咁佢咧又增加咗佢嘅快感喎。咁啊變咗咧就即係呢個打電話扮鬼咧就成為咗佢咧新嘅解壓方法啦。咁啊話説咧開頭咧佢一個星期都係玩1次2次咁樣嘅啫。咁啊但係咧收尾就越玩就越密啊，就一個星期咧都玩成3、4晚嘅。咁啊話説有一晚咧，咁啊內田咧又係繼續咁樣喺個電話亭度玩電話啦。咁啊今次咧佢打完嗰個電話之後咧，咁嗰邊咧就聽起上嚟咧就係一個咧後生女嘅聲音嚟嘅。咁啊內田之後咧就話：哇，今次正啊！居然係個後生女，應該都可以嚇到佢噶啦。咁佢啊照板煮碗啦，咁啊又喺度講，即係佢就初咧就營造氣氛咧，就停咗一陣間，就唔再講嘢住嘅。咁就過咗一陣間咧，先至慢慢講。即係佢就話：我死得好慘啊！你可唔可以咧幫一幫我啊？即係講埋啲咁嘅説話啦。咁之後咧，嗰邊嗰個女仔咧就冇答到佢。咁啊，但係亦都冇話發出啲好驚嗰啲咁嘅聲啦。咁初阿內田咧就以為佢會驚到吸線嘅，但係咧就隔咗成差唔多30秒咧，個女仔咧都冇吸線喎。咁之後咧，仲要咧個女仔收尾咧就好輕描淡寫咧，咁就同佢講，佢話好啊，我幫你啊。咁個女仔講完之後咧，跟住咧就咧吸咗個電話啦。咁於是乎啊，內田咧就呆咁咧就拎住個電話筒企咗喺電話亭裏邊。今次輪到佢咧就冇聲出啦，即係估唔到咧，即係佢整蠱人就整得多啦。今次咧就好似咧，即係人哋又唔係整蠱翻佢，不過咧就即係完全人哋都唔驚，就令到佢咧就有一個即係莫名俾人漠視嘅感覺啊。咁啊，於是乎咧過咗差唔多咧成2分鐘，咁啊內田啊條氣當然唔順啦。咁啊於是乎咧佢就揾翻頭先嗰個電話，就再打多一次。咁今次咧一打完佢咧，又係嗰個女仔接聽喎。咁啊於是乎咧佢就開始又扮鬼扮馬咁樣講啦。佢話：我已經嚟到你門口啦，你可唔可以開門俾我啊？咁佢講完之後咧，個女仔咧亦都冇發出啲咩驚嘅咁嘅聲音喎。咁又係咧靜默咗一輪。咁之後咧，點知就過咗就幾秒鐘之後啦。咁個女仔咧就突然之間咧，哈哈咁樣就笑咗2聲，即係個態度咧，仲要係咧，即係好藐視啊內田咁樣嘅。咁啊，當個女仔笑完之後咧，咁佢亦都吸咗電話。咁啊，內田當然好嬲啦，即係估唔到話今次真係棋逢敵手啊！估唔到遇到個女仔咧，居然完全唔驚。咁啊，開始諗下辦法，睇下有乜方法可以嚇驚佢啦。咁啊，佢於是乎咧就攞張紙出嚟咧，就抄低咗咧嗰個女仔嘅電話號碼。咁啊，一心諗住咧就翻屋企咧再諗下辦法啦，睇下用啲咩方法咧，就下次咧就做得恐怖啲，就要即係真係要嚇驚佢為止啦。咁啊，當佢咧抄緊個電話抄完咗之後啦，咁啊其實都想離開個電話亭噶啦。咁就喺呢個時候咧，咁個電話亭個電話咧居然就響起咗。咁啊內田啊覺得奇怪啦，因為其實咧就如果你啲電話咧由電話亭打出去咧，就算人哋嗰邊有來電顯示的話咧，但係其實咧都係即係睇唔到個電話 number 㗎，淨係會寫住咧就即係電話亭打出咁樣。咁啊照計個冇理由個女仔咧可以知道呢個電話亭個 number 咧，就特登打電話去電話亭㗎嘛。咁啊呢一剎那咧佢都覺得好奇怪。咁個電話咧就響咗幾下啦。咁啊內田就忍唔住心裏邊嘅好奇啦。咁啊結果拎起咗個電話嚟聽。咁啊當個內田一拎起個電話聽嘅時候咧，咁啊突然之間咧就聽到嗰把女仔聲，即係佢打電話去騷擾人哋嗰個女仔啊，嗰把聲就突然之間喺嗰個電話裏邊咧傳翻過嚟。咁啊同佢講，佢就話：我而家嚟揾你啊！咁啊內田就覺得奇怪啦。咁佢用電話亭打電話嘅喎，點解個女仔可以追蹤得翻佢個電話 number 嘅咧？即係呢個覺得其實都幾冇理由。不過就正喺度諗緊嘅時候咧，個女仔嗰邊咧就已經咧就即係掛斷咗個電話啦。咁啊呢個時候咧就輪到咧阿內田咧就即係佢反而仲驚，佢就呆咗喺度。咁啊一時間拎住個電話都唔知點算好。咁但係咧佢心尾都唔理啦，諗咗一諗咧就吸翻個電話。咁啊攞咗佢即係抄低咗個電話嗰張紙袋咗落袋之後咧，咁啊離開咗電話亭。咁啊諗住跑步翻屋企啦。咁啊而就喺佢離開個電話亭開始跑翻屋企嘅時候咧，佢就迎面咧就見到有個警察咧就騎住單車咧咁樣嚟，即係向佢即係迎面咁樣嚟駛緊嚟啊！咁啊於是乎咧佢自己咧又作賊心虛啊！佢心諗：
話唔會因為呢排成日呢個即係喺呢個電話亭度打惡作劇電話，即係有人報咗警係嘛？即係佢心突然之間又驚起上嚟。咁但係佢又心諗一諗，個警察應該就見唔到佢即係離開電話亭嗰剎那㗎，咁應該都係當佢跑步嘅啫。咁於是佢係當冇嘢咁樣啦，就繼續跑步咧，就同嗰個警察咧就擦身而過咗。咁啊，個警察亦都冇理佢嘅，咁應該就唔係話真係調查啲乜嘢，即係電話騷擾之類㗎啦。咁啊，兩個擦身而過咗之後咧，咁啊過咗幾秒咧，阿內田咧就開始咧就咁啊，內田咧就擰翻轉頭啊，咁啊睇下個警察咩動靜啦，即係睇下佢會唔會又即係走入個電話亭度檢查啊咁樣。即係如果個警察真係咁樣嘅話咧，下次就唔再去嗰度打電話啦嘛。咁但係咧，身邊個警察咧就喺個經過咗個電話亭咧都冇停留到，咁啊繼續踩住個單車咧咁啊走咗。咁啊呢個時候咧，阿內田咧先至鬆翻口氣。咁啊就喺呢個時候咧，就阿內田就即係見個警察走完之後咧，咁隻眼就即係眼尾仲係望住個電話亭啊嘛。咁佢咧就發現咧，突然之間咧有一個咧着住白色嘅長衫嘅長髮女仔咧，就慢慢咧就行去個電話亭嗰度嚟。咁啊，由於之前咧嗰個女仔咧就話嚟揾佢噶嘛，咁啊其實呢剎那咧喺阿內田心裏邊咧都驚咗一驚嘅。咁但係咧，收尾佢諗下，佢又話最近冇理由啊，唔會咁靈異啊嘛，應該即係可能係個女仔咧咁啱都想打電話啫。咁於是乎佢，但係咧佢都好奇啦，咁啊繼續望落去啦。咁就當佢望住嘅時候咧，佢就見到嗰個女仔咧就對住個電話亭喺外邊咁望入去啊。咁就望咗一輪，咁啊個身體咧個動作咧就好細嘅，啲幅度好細嘅啫，就唔係喐嚟喐去咁樣望，係好奇怪咧咁樣呆呆咁樣企住咧咁樣望住個電話亭。咁啊呢個時候咧，阿內田亦都覺得奇怪，即係點解個女仔即係望住個電話亭又唔去打電話，即係想點啊咁樣。咁我又喺呢個時候咧，嗰個女仔咧就突然之間咧就慢慢咧就擰轉頭過嚟啊，就向住咧阿內田嗰個方向咧望過去。嗱，咁啊其實咧呢個時候咧，內田同嗰個女仔之間嘅距離咧大概都只不過係20至25米左右嘅啫，咁就即係唔係太遠。咁啊，但係咧因為當時咧即係始終啲燈光咧都昏暗啊，啲街燈，但係因為個電話亭有啲光源啦，咁啊變咗咧亦都可以咧約略咧就睇清楚嗰個女仔個樣。但係當佢擰轉個頭望向內田嘅時候咧，內田呢個心咧就即係驚咗一驚，差啲嗌出嚟。咁佢咧就發覺咧嗰個女仔即係個面啊，竟然咧係冇面嘅。咁佢呢個冇面嘅意思咧就唔係一般我哋見到即係聽恐怖片嗰啲講，即係望個頭過嚟就見到個女鬼就面無五官咁樣啦。咁啊嗰個女仔就唔係嘅，嗰個女仔仲恐怖啲啊，因為佢就係咧就咁喺個面嗰個位嗰度咧，其實咧就係一個大咕窿嚟。即係話咧，佢個面前邊嗰啲頭骨咧就好似冇咗咁樣啊！即係變咗好似俾人即係削咗佢定點樣？咁啊，淨係見到咧即係個頭裏邊咧就好空洞咧一個窿咁樣。咁啊，最初內田咧都以為自己眼花嘅，諗住可能因為就即係啲燈光之類嘅陰影位，所以令到佢有咁嘅錯覺啦。但係後尾當佢定神再望下咧，但係真係咁嘅喎，即係見到咧佢真係無端端咧係即係好似個頭咧係冇咗前面一忽咁樣嘅。咁啊！呢剎那咧就開始識驚啦。咁啊，於是乎佢就即係轉身咧就跑啦。咁啊，當佢咧就跑咗即係10米8米之後咧，咁佢但係就忍唔住好奇心啦，就想睇下個女仔有冇追嚟啦。咁點知咧，佢就見個女仔咧就真係咧慢慢咧就向住佢咧就行緊過去。但係個女仔咧即係佢係行嘅啫，佢就唔係即係用呢個跑嘅動作嘅。但係唔知點解咧，佢行嗰個速度咧就非常之快嘅。咁就好快咁樣就向住內田咁行過去啦。咁啊，內田呢一剎那咧都唔夠膽再諗啦，咁就擰翻轉頭之後咧就唔夠膽向後望啊，咁啊變咗咧就要發力咧就狂奔咁樣咧就翻去自己屋企。咁啊到佢跑到自己屋企門口嘅時候咧，即係佢住嗰啲係嗰啲平房嗰啲嚟㗎，即係好似叮當裏邊大雄嗰間屋嗰啲咁樣嘅。咁啊佢到咗自己屋企嘅大門之後咧，佢就望一望睇下嗰個女鬼有冇跟嚟啦。咁啊發覺就冇跟嚟嘅，咁佢咧就鬆一口氣。佢先至冇咁驚，咁但係咧佢亦都咧快手快腳咁樣咧就開咗道門之後咧就入翻自己間屋裏邊。咁啊而就喺佢即係入翻間屋大屋裏邊鎖翻個大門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佢門外邊咧即係佢門外邊係有間感應燈嘅，即係如果有人行過咧佢就會着燈，咁啊即係其實平時咧就俾佢哋夜晚翻屋企嘅時候咧就可以照明開門咁樣用嘅。咁但係咧嗰剎那咧其實門出邊就冇人噶嘛，但係咧嗰個感應燈咧居然就着咗喎。咁啊，內田咧就好肯定咧，佢頭先咧就翻入屋之後咧，嗰間感應燈係熄咗嘅。咁而家咧佢係咧因為屋裏外邊咧係冇人喺度啊，但係咧無端端咧都着咗，因為佢度大門嗰度有一個即係
長方形類似磨砂玻璃咁嘅位嘅，即係望到出邊少少嘅。咁佢又睇留意下嗰啲燈光啦，睇下仲有冇着啦。佢就初以為眼燈咧就可能個感應器疏疏地，咁就無端端自己着咗嘅啫。咁啊應該轉頭就熄咗嘅。咁但係咧呢次咧就佢唔係喎，嗰盞燈咧就持續咁樣着住，咁啊差唔多過咗成咧10秒鐘咧都冇熄到。咁啊呢一剎那咧內田已經好心虛噶啦。即係如果其實咧，如果你大人，我諗大膽啲啦，咁可能都會開門試下望嘅。咁但係咧當時嚟講咧，阿內田就真係唔夠膽咁做啦。咁佢咧就唯一一個方法咧就嗱嗱聲咧就走翻上樓度咧，就翻自己屋企房就瞓覺。咁初佢都緊張，都瞓唔着住嘅。不過收尾咧亦都瞓得到。咁啊夜晚收尾就都冇咩特別事發生咗嘅。咁啊對於阿內田嚟講咧就總算係有驚無險啦。咁啊不過咧就自此依次之後咧，佢就停止咗咧，就不但止就冇去做嗰啲電話騷擾啦，連夜晚出街跑步呢樣嘢咧亦都唔夠膽再做啦。好啦，咁我就嗰次事件之後咧，咁啊內田啊就再冇去打嗰啲咁啊騷擾電話啦，咁啊變咗都係專心溫書。咁啊跟住落嚟就係即係聯考啦，之後又要大學嘅入學試。咁啊收尾內田都好彩嘅，咁佢就收尾真係可以考入咗咧係大學嘅法學院。咁而佢咧亦都搬咗去咧就學校嘅宿舍裏邊住。咁啊宿舍裏邊咧就其實應該就係一間4人房嚟嘅。咁就但係唔知點解咧，咁佢哋嗰間房咧就只係編排咗咧3個人咧一齊住。咁啊同佢同房嘅咧咁有2個同學啦，一個叫藤原，一個叫上川啦。咁啊而佢3個人咧亦都即係相處得幾融洽啦，即係大家都係後生仔咁啊，即係慢慢咧就熟絡咗起上嚟。咁啊，收尾試過有一次咧，就佢哋喺即係宿舍夜晚嗰時就喺度傾偈嘅。咁啊，傾下咧，就唔知點解個話題咧就傾到啲靈異嘢嗰度啦。咁啊，結果咧就內田咧就將咧佢打電話即係去電話亭嗰件事咧嗰個經歷啊，就講咗俾佢2個聽。咁佢哋聽完啊內田嗰個古仔咧，咁佢哋都覺得咧其實就幾得人驚嘅。但係咧由於就太過戲劇性啊，即係其實佢2個咧都唔係好信。咁啊，當時阿內田就始終即係年少氣盛啦，咁啊同佢哋講啦，即係電話我而家仲留低咗喺度，你哋唔信啊，你哋可以去試下。咁啊，由於阿藤原同阿上川咧，咁都係後生仔嚟噶嘛，咁又係唔襟激嘅，咁啊俾阿內田咁樣帶一帶咧，咁佢哋就話啦，好啊，咁啊我哋就而家就出去揾個電話亭試下。咁啊，於是乎咧，內田亦都不急，咁啊，於是乎內田咧亦都不甘示弱，咁啊喺佢啲雜物裏邊咧就抄翻咧當日咧抄低咗個電話號碼嗰張紙出嚟。咁於是乎咧3個人咧就偷偷地咧就離開咗學校宿舍，咁就去到呢一個公園一個電話亭嗰度啦。咁啊呢個時候咧，阿內田咧就拎咗個寫住電話 number 嗰張紙出嚟啦，咁就同佢哋講嗱，佢話你哋係咪真係夠膽啊？嗱，如果你真係夠膽嘅咧，你就自己一個人咧就去打電話，我哋就企遠少少，咁啊睇下你咧到時可以捱得幾耐。咁啊結果阿藤原同阿上川都話唔緊要啊，咁好啊，我哋就即係分開一個個咁打啦。咁啊於是乎咧就由阿藤原咧就打先嘅。當阿藤原打電話嘅時候咧，內田同埋上川咧就企開咗一個遠啲嘅地方啊，咁啊大概都係20零30米外嘅位置。咁啊留翻啦，藤原自己一個人咧喺個電話亭裏邊咧就打電話。咁啊內田佢哋2個咧就離遠啊睇住阿藤原啦。咁啊見阿藤原喺個電話亭嗰度咧就真係打咗一個電話啦，即係見佢都有將個即係電話筒咧就擺去耳仔邊嘅。咁但係咧就過咗一陣間之後咧，佢就放低咗個電話，跟住咧就見佢咧又再打多一次。咁啊見佢又係聽咗一陣間之後咧，咁啊又放低咗個電話。咁啊之後咧，佢就開始咧就轉身咧就推開咗個電話亭嘅門啦，咁啊行出嚟，咁啊揮手咧就叫阿內田同阿上川埋去啦。咁啊於是內田2個人行到埋去，咁就問佢即係點啦。之後阿藤原就話：所以都唔係嘅，嗰個電話根本上係打唔通嘅喎。咁啊你有冇記錯啊？咁啊即係話內田就話啦，咁啊梗係冇啦，我抄低咗落嚟嘅，點會記錯啊？咁即係阿上川就出聲啦，佢話：好啦，算啦，咁啊而家等我嚟試下啦。咁於是乎咧，上川咧自己又走入咗個電話亭裏邊啦。咁啊，而阿內田咧同阿藤原咧又走翻去，即係距離佢20-30米嘅地方，就即係離遠睇住佢啦。咁之後咧，阿上川咧就開始咧喺個電話亭裏邊咧就打電話啦。咁但係咧，佢所做嘅動作咧，基本上同阿頭先阿藤原嘅咧就冇乜分別，都係一模一樣咁樣。咁啊，過咗一陣間之後咧，就出翻電話亭啦。
咁當阿內田同阿藤原即係埋去嘅時候呢，之後啊見阿上川呢就都講，佢話係嗰個電話真係打唔通嘅，但係呢，你見佢講嘢嗰陣時呢，佢就即係冇咗最初嗰份輕佻嗰個感覺啊，就好似有啲即係若有所思咁樣。咁啊之後佢就講啦，佢話你兩個呢頭先呢係咪偷偷地呢喺我打電話嘅時候呢，就企咗去我個電話亭外邊啊？之後阿內田同阿藤原就話冇啊，我哋一直喺遠處咁樣睇住你啊。咁啊之後阿上川就講啦，佢話咁啊講啊奇怪啦，頭先我打下電話嘅時候呢，打完第一次就冇人聽啦，咁之後再打多一次啦，咁啊打第二次嘅時候呢，我就隱約呢，就即係透過嗰個電話亭嗰啲玻璃啊，就睇到嗰啲反光呢，就見佢背後呢好似有個人影喺度咁。咁佢話佢最初呢都嚇一嚇嘅，咁啊但係收尾呢，咁我諗住佢應該就可能佢兩個人呢就係嚇佢，咁所以呢，佢亦都即係故作鎮定咁啊當冇事啦。咁啊打完個電話之後咁啊出翻嚟啦。咁啊內田就講啦，佢話冇啊，我哋一直都係離遠望住你咋，冇走埋嚟嚇你啊。咁而且我哋喺遠處咁樣望住你呢，我亦都當時亦都冇人行近過你個電話亭啊。咁啊就喺呢個時候呢，就阿內田就望一望阿藤原啦，即係想諗住即係等佢即係附和佢啦。但係呢，見阿藤原呢個時候呢，又好似呢就諗到啲嘢咁喎。咁之後呢，佢就開始講啦，佢話呢，其實頭先我打電話嘅時候呢，都有呢個感覺啊，就好似呢有個倒影呢，見到有個女人呢喺個電話亭外邊咁。但係呢，我就以為呢，即係可能我自己錯覺，所以頭先呢，我就冇出個聲。咁啊，去到呢一剎那呢，啲氣氛呢，一下子呢，就即係變咗凝重咗啊！咁於是啊，上川啊同阿內田同藤原講啦，佢就話啦，佢話咁唔好啦，我哋唔好再玩呢樣嘢啦，我哋真係翻宿舍算啦。咁啊，於是乎三個人呢，收尾亦都偷偷翻宿舍嘅。咁啊，話說幾日之後啦，咁就試過有一晚呢，阿藤原唔知做乜嘢呢，就好夜都冇翻宿舍啊。咁啊，收尾阿內田同阿上川都打個電話俾佢嘅，但係呢，電話打唔通。咁啊，唔知佢究竟發生啲咩事。不過收尾諗住算啦，都咁大個人啦，咁啊由得佢啦。咁啊，點知咧到咗第二日呢，上緊堂嘅時候啊，阿上川呢就打電話俾阿內田啊。佢話原來藤原尋晚呢就出咗事，咁就遇到啲交通意外，咁啊受傷入咗醫院。咁佢就話呢，佢而家呢就準備探佢，咁佢就問阿內田，即係晏啲會唔會探佢啦？之後內田就話冇問題啊，即係我上埋下晝嗰啲堂，我都嚟醫院探佢啊。咁之後啊，上川就俾咗個即係病房病床嘅 number 阿內田啦。咁啊到阿內田放咗學咧，去到醫院嘅時候咧，就已經係咧夜晚咧6-7點噶啦。咁啊藤原就講翻啦，佢琴晚咧就即係做完兼職之後咧，就揸住個單車咧，就諗住揸翻去即係學校宿舍啦。咁啊點知咧，當佢經過一條咧就即係較為靜嘅路嘅時候啊，佢就突然之間咧就即係有啲好奇怪嘅感覺，好似自己咧俾人注視住咁樣，即係硬係周身唔聚財咁樣。咁啊，其實佢初初都唔理嘅，但係呢種感覺咧就越嚟越強烈。咁啊，而且咧佢不斷聽到啲嗒嗒嗒咁嘅聲，啲聲咧就好似有個人咧冇着鞋咧，就喺佢後邊咧就好似跑緊步咁嘅聲。咁啊，後來啊藤原啊忍唔住好奇心啦，咁啊終於就即係停低咗個單車，咁啊向後望下睇下究竟四周圍有冇即係發生咩事啦。咁點知咧就俾佢咧見到咧喺佢後邊啊，即係離佢大概20-30米度啦。就有個着住白色衫披頭散髮嘅女人呢，就冇着鞋嘅，咁就向住佢呢，就即係慢跑咁樣呢，就走緊埋去。咁啊，最恐怖嘅地方就係呢，可能當時因為啲街燈都較為昏暗，佢就話呢，見到嗰個女人呢，就即係雖然佢啲頭髮遮住塊面，但係你跑起上嚟嘅時候會吹開咗啲頭髮噶嘛。佢就話呢，隱約見到嗰個女人塊面呢，好似係冇面咁樣嘅，即係好似個頭呢，前邊嗰半截呢，好似係冇咗咁樣，咁啊得翻個殼咁樣。咁之後佢就即刻諗翻起啦，咁啊即係同阿內田咧當日咧見到嗰個女鬼咧就一模一樣樣。咁我一睇到咁嘅情況，我驚起上嚟啦。咁啊佢就轉身就乜都唔理啦，就揸住個單車咧就向前衝啦。咁點知就當佢咧經過一個十字路口嘅時候咧，就俾一架咧，咁點知咧佢就俾一架咧喺側邊駛出嚟嘅私家車咧就撞到。咁收尾啲司機就報警啦，咁啊送咗佢入醫院。咁啊不幸中之大幸咧，咁佢淨係斷咗隻腳。咁就身體咧都叫做冇其他傷，咁啊都算係執翻身彩。咁啊而呢個時候咧，阿上川咧就開始講啦。佢話其實呢單嘢咧真係好邪啊。之後佢就話啦，佢話其實琴晚咧我都遇到一啲怪事，不過咧即係佢嗰個時間咧就早啲。佢嗰陣時基本上就係7點零鐘嘅啫，又係打完工之後咧揸單車咧，咁啊諗住翻學校宿舍。
咁啊點知係行到咁上下嘅時候呢，就突然之間呢，就俾個警察呢就截停咗啊！咁佢又唔知咩事啦，咁啊停低啦。之後個警察呢就走埋嚟同佢講，佢話呢頭先呢，我見到你好似傷載喎。嗱，咁喺呢度解釋下先，因為呢喺日本嘅規例裏邊呢，就係你揸單車的話呢，其實就係唔可以載人嘅，即係如果你載人的話呢，啲警察呢係會干預你嘅。咁之後阿上川就話啦，佢話阿 Sir 冇喎，我自己一直都係自己一個人，我啱啱打完工翻嚟啫嘛，點會傷載啫無端端？之後嗰個警察就講啦，佢話唔係喎，頭先離遠嘅時候呢，我就見到你後邊呢坐住個着白色衫嘅女仔，咁我諗住你行到埋嚟呢，我先至呢即係截停你，但係到我而家埋到嚟截停你呢，個女仔又唔見咗，咁啊個女仔而家走咗喺邊啊？咁啊上川之後講啦，佢話邊度有咩女仔啊？一直我都係自己一個人揸嘅車，阿 Sir 係咪你睇錯啊？咁於是乎呢，嗰個警察呢就圍住阿上川嘅單車呢，就圍咗一圈喺度望下，跟住呢又向後呢行咗一段少少嘅路呢，就望下四周圍，咁啊結果就真係呢見唔到有個女人喺度嘅。咁於是乎佢就走翻埋去上川前面同佢講啦，佢話咁啊算啦，但係當你好彩啊！我而家咧就揾唔到嗰個女人，咁冇法子證明你傷載。不過你下次咧真係唔好咁做啦。如果唔係俾我捉到正咧，我一定會揸正嚟做噶。咁之後咧，阿上川都本來想即係話識想鬧佢兩句嘅，咁但係始終佢係個警察啊。咁啊之後同佢講，佢話咁冇嘢啦，係嘛？咁冇嘢我走啦。咁啊於是乎阿上川咧咁啊揸車咧就翻到宿舍。咁啊所以因為呢件事咧本來咧又唔係太過特別嘅事，因為可能咧其實係個警察眼花嘅啫。咁所以咧，佢亦都冇咧翻到宿舍，亦都冇同內田講。咁但係咧，而家嚟探咗阿藤原之後咧，咁佢就覺得呢件事咧就可能有啲唔妥啊。咁所以咧就講埋出嚟。咁啊，於是乎咧，佢哋三個人咧就一齊陷入一片沉默之中啦。咁啊，收尾最後咧就係阿藤原咧就打完場嘅。咁佢就話咧，即係同佢兩個講啦。佢話其實呢個電話咧可能真係有啲邪啊。即係我哋幾個咧就以後都唔好再玩呢樣嘢啦。咁啊，於是乎咧，咁佢哋三個咧就即係結束咗個談話啦。好啦，咁啊時間一轉啊，咁啊嚟上次啊藤原咧入咗醫院之後咧，已經差唔多咧過咗半年啦。咁啊藤原亦都已經出翻院，咁啊翻學。咁佢哋咧亦都慢慢咧就忘記咗咧喺電話亭嗰度發生嘅怪事啦。咁啊全程都投入佢哋學習同埋玩之中啦。咁啊，收尾佢哋咧就喺學校嗰個宿舍附近啊，就發現咗一間咧細細地嘅爵士酒吧。咁啊，從嗰陣時開始咧，咁佢哋就慣咗咧，夜晚咧都會去嗰度咧，就即係蒲下啦，咁就即係飲下酒啊咁樣。咁啊，酒吧唔大嘅，不過就裝潢都還算精緻。咁你大概你就預一個即係吧台㗎啦。咁另外就有4張嗰啲即係4人座位咁上下嘅啫。咁啊，其實就唔係好大間。咁佢哋咧通常咧都係坐咗喺吧台嗰度咧，有陣時咧就同嗰個即係調酒員啊，即係其實即係個老闆，咁啊會傾下偈咁樣啦。咁佢哋就較為中意嗰度嘅氣氛啦，咁啊又想飲翻2杯，咁啊所以咧經常咧都會咧喺夜晚嘅時候咧偷偷地咧就走出去咧就飲翻2杯嘅。咁啊而佢哋咧喺嗰度咧就時間耐咗之後啊，咁啊亦都識咗咧2個新嘅朋友。咁佢哋咧都係又係經常又係嗰間爵士酒吧嘅常客嚟嘅。咁一個咧叫山口啦，咁一個就叫荒木。咁咧其實佢哋咧就都係同佢哋同一間學校嘅，咁啊但係就住唔同宿舍。咁啊，大家就喺個酒吧度啊，通常都會即係乜都傾下咁樣啦。咁啊，好快咧就即係變咗就混熟咗啦。咁啊，即係由佢哋原本個3人組咧，就變咗而家咧有個5人組出現咗。咁啊，話說咧就有一晚咧，佢哋就唔知傾開啲咩嚟嘅，但係傾下咧就傾咗一啲咧就關於靈異嘅嘢。咁啊，本來咧就內田佢哋幾個咧就已經講好咗咧，將電話亭嗰件事咧就以後再絕口不提噶啦。咁啊，幾杯到肚之後咧，咁啊大家就講到興起啦。咁啊結果咧，佢哋又將呢件事咧就講咗出嚟俾阿山口同阿荒木兩個聽。咁啊，山口同荒木咧兩個聽佢哋咁講咧，就覺得咧即係成件事咧就太過似電影啊。咁佢哋都覺得就唔係好信。咁啊就喺呢個時候咧，反而咧平時唔多出聲嗰個老闆咧就喺度咧就搭嘴喎。咁啊而且咧佢劈頭第一句咧就已經咧就非常之震撼到佢哋嘅。咁佢就話啦，即係同阿內田佢哋講啦，佢話我聽完你哋嘅故事之後咧，亦都令我咧就諗翻起一啲往事。咁於是乎咧，佢就講出咧一串嘅電話 number 出嚟。而嗰串電話 number 咧就正正咧就同內田佢哋打嗰個電話咧係完全一樣嘅。咁啊，內田佢哋3個就好奇怪啦，咁就問個老闆點解你會知道即係呢一組電話 number 嘅？咁之後咧嗰個老闆就講啦，佢話
講起上嚟就一匹布咁長。呢一串 number 咧，我呢一世咧都唔會忘記嘅。嗱，咁啊，我唔知你哋信唔信，咁啊，但係我又講下我個故事俾你哋聽啦。咁啊，於是乎咧，老闆咧就開始講佢嘅故事啦。咁就話說咧，喺老闆咧即係後生嗰陣時啊，咁啊，亦都係經過即係大概同阿內田佢哋差唔多咁嘅年紀啦，但係咧都仲係高中嗰個階段嚟嘅。咁佢咧又係咧，竟然咧就同佢哋不謀而合咧，咁啊又中意咧去公園嗰度個公共電話亭咧就打電話做啲騷擾電話，咁即係呢個遊戲。咁佢係話說咧就即係打咗好多次之後啦，咁收尾咧又係打咗呢個電話 number。咁佢同佢哋唔同嘅地方咧就係咧就係個老闆打嘅時候咧接聽嗰個咧就係個男人嚟嘅。咁啊就喺佢哋又係兩個啦，即係同內田嘅情況差唔多啦。咁啊兩邊咧就交鋒過幾次之後咧，嗰個男人咧又講咗一句，咁啊話我而家嚟揾你啊。咁啊講完之後咧，佢就真係咧個電話咧就變咗一啲咧雜音咁嘅聲。咁啊而阿老闆咧亦都唔夠膽咧就放低個電話住，咁佢就想睇下究竟會發生咩事。咁啊就喺呢個時候咧，咁啊佢跟住就聽到嗰個男人咧就繼續講嘢啦。不過咧四周圍就有啲雜聲嘅。咁個男人咧就係講埋啲好怪嘅嘢喎。咁佢就話咧：我而家出咗火車站，一直向前行。我而家開始轉右，之後轉左，慢慢行上一條斜路。咁啊，老闆覺得奇怪啦，即係唔通嗰個人又悶嗰頭見有人打電話騷擾佢咧，佢又同人玩埋一份。咁但係咧，老闆聽下佢講嗰啲即係描述嘅地方啊，就突然之間醒起咧，就有啲唔妥。咁啊，剎那間咧就即係背脊汗毛咧都豎起埋。咁就因為咧嗰個男人所講嗰個位置啊，就令佢諗翻起咧，即係佢自己所在嗰度。咁啊，其實咧佢嗰個公園電話亭咧就離嗰個 JR 站咧就唔係好遠嘅。咁如果由 JR 站咧要去嗰個公園咧，即係嗰條路徑啊，咁啊正咧就係正如咧嗰個男人所講咧咁樣行法嘅。咁啊換句説話嚟講啦，即係嗰個男人咧就真係好似咧知道個老闆喺邊度咁。咁啊，即係真係去揾佢，而且咧仲一路行咧，一路就將自己喺邊個位置咧就話咗俾佢聽啦。咁啊呢個時候咧個老闆已經好驚噶啦。咁啊就喺呢個時候咧，嗰個男人咧就開始話咧：嗱，我就嚟到啦。之後咧佢就見到咧，即係個下坡道嗰度啊，即係個斜坡，佢阿老闆喺上邊嘅，嗰個男人就喺下邊嗰度。佢就慢慢咧就向上邊咧咁樣行。咁啊由於當時咧就佢個年代比阿內田佢哋更加早啦。咁啊啲基建設施當然冇咁好啦，啲街燈又係較為昏暗嘅。咁我就見到咧嗰個男人咧就係咧身體咧就較為瘦削，咁啊着住西裝，就短頭髮嘅。咁就慢慢咧就向住個斜坡咧就喺度行。但係咧當佢望到個男人個面嘅時候咧，佢就係嚇咗一跳啊！咁佢就話咧個男人咧就係同阿內田佢哋見到嗰個女人一樣，就係前邊個塊面咧係冇咗噶。即係直情係個前邊嗰個頭骨咧係冇咗嘅，咁啊直接望落去個男人嘅頭度咧就係一個咕窿咁樣空空洞洞咁樣嘅。咁啊老闆見到咁嘅情況啊，自然就已經嚇死啦。咁啊即刻第一時間咧就即係離開個電話亭咧，就走翻去自己屋企度。咁啊沿途咧佢都冇再望嗰個男人咧有冇跟住嚟啦。咁啊淨係一味咧咁樣喪跑啦，咁就走翻屋企。咁啊到佢去到屋企門口嘅時候咧，佢都先確認一下嘅。咁就見咧嗰個男人咧就冇跟住嚟咧，咁佢先開門咧就翻屋企。咁啊而當阿老闆咧就即係一時間咧都驚魂未定啊，翻到屋企咧喺廚房度咧飲咗2大杯水之後咧就坐咗喺個廳度咧就喺度唞氣啦。咁啊而就喺呢個時候咧，佢廳嗰度嗰個電話咧突然之間咧就響起。咁啊老闆啊心諗啦，即係邊個咁夜會打電話嚟啊咁樣。咁啊佢都冇不以為意咁啊接聽咗個電話。咁就一聽咗個電話之後咧，點知唔聽係由自可啦。咁一聽咧就嚇死佢，就係咧個電話嗰度咧竟然咧就係傳嚟嗰把聲啊，就係同頭先佢喺電話亭聽到個男人把聲咧係完全一樣。而嗰個男人咧亦都係咧重複咁同佢講：我而家嚟揾你啊！咁個老闆啊，即係見到咁嘅情況啊，梗係當然好驚啦，即刻吸咗個電話佢啦。點知佢吸完個電話咧都唔夠5秒啊，個電話咧又次響起。咁啊，老闆又驚起上嚟咧，就直情都唔夠膽再接聽啦。咁啊，拎起咗個電話咧，就撳咗收線嗰個掣咧。咁啊，之後就晾咗起佢，就等佢咧就唔會再響。咁啊，跟住個老闆咧就直接咧就走翻上自己一間房度咧，就喺度瞓啦。咁啊，其實咧跟住落嚟嗰幾晚啊，咁啊，其實跟住落嚟嗰幾晚咧，其實個老闆已經好驚噶啦。咁佢又亦都咧同阿內田當時嘅情況差唔多啦。咁啊，即係自從嗰次之後咧，就唔夠膽咧就再去公園打嗰啲騷擾電話噶啦。咁啊，晚晚都乖乖地啊留翻喺屋企啦。咁但係咧，由第2晚開始咧，一到咧佢夜晚就
就大概10點零11點嘅時候呢，佢屋企個電話呢就又響起喎。即係當時嚟講呢，其實屋企人就瞓晒嘅，咁就喺個廳個電話就響。咁佢又奇怪啦，但係佢又唔夠膽落去聽喎，佢驚又係嗰個男人。咁佢睇下會唔會有啲屋企人聽啦。但係咧，佢啲屋企人咧就好似咧聽唔到佢有電話咁樣。咁老闆見個電話冇人聽咁樣響住咧，咁就好煩噶嘛。咁收尾都真係忍唔住嗰個煎熬啊。咁就走咗落去個廳度咧，咁接聽嗰個電話。咁但係咧，佢行到樓梯落翻到去嘅時候咧，就竟然咧見佢妹妹咧就拎起咗個電話嚟聽。之後老闆咧就即刻咧就加快腳步啦，咁走埋去啦，就問佢妹妹啦，話即係邊個揾佢啊咁樣啦。咁之後咧，佢妹妹咧就同佢講啦，佢話都唔識佢嘅，黐線嘅係個男人嚟嘅，佢無端端咧話會嚟揾我。咁老闆之後就嗱嗱聲就搶咗佢妹妹個電話啦。咁之後咧又幫佢收咗線。之後咧就同佢妹妹講，佢就話啦，咁你去瞓啦。應該都係啲人咧就無聊打電話啫。咁你女仔咧就唔方便聽噶啦。咁如果你以後再有呢啲咁嘅情況，就等我嚟聽啦。咁之後佢妹妹就即係因為佢完全唔知道發生咩事啊嘛。咁佢阿哥咁講，佢就話好啦。結果上翻樓翻房瞓覺啦。而呢個時候咧，老闆咧個心亦都開始慌啊。即係原來咧一直即係嗰個人咧都死纏住佢，都唔肯放過。而家呢事咧都唔知點算好。佢又唔夠膽講俾佢個父母聽。佢一個人咧就不停喺度咧就胡思亂想啦，就諗下究竟應該用啲咩方法去解決咁樣啦。但係咧就收尾咧就奇怪嘅事咧就發生。過咗2日之後啊，佢個妹妹咧就失蹤咗。其實成件事係點嘅咧？就其實咧嗰日咧就係佢妹妹咧就話約咗啲同學出去玩，就都講明噶啦。嗰啲同學咧就會送佢翻屋企嘅。但係結果收尾咧就冇見佢妹妹翻屋企啦。佢又打電話俾佢妹妹啲朋友，佢哋個個都話咧細神劈完咧話已經送咗佢翻屋企門口噶啦。見住佢開門入去添。佢哋都唔知點解佢會無端端唔見咗。而呢個時候，老闆個父母當然係開始慌起上嚟啦，因為始終都係女仔啊嘛。而且仲咁樣即係失蹤咗，咁好可能係俾人捉咗噶嘛。於是乎又報警啊，各樣啊，就搞咗一大餐啦。但係搞咗一輪之後咧，始終咧都係揾唔到佢妹妹嘅。唯一有嘢唔同咗嘅地方就係咧，個老闆屋企咧夜晚咧就再聽唔到咧嗰個男人咧打電話嚟俾佢啦。之後老闆就講完啦，之後同佢哋講啦，佢話因為我妹妹就咁樣失蹤咗啊，所以我對呢一組電話號碼咧一直都係好似咧刻咗喺個腦度咁啊，永遠都唔會忘記嘅。而去到呢一剎那咧，就冇之前冇經歷過呢件事嘅山口同荒木咧，即係嗰兩個新加入嘅成員咧。佢哋咧就以為呢個老闆咧就夾埋內田佢哋咧，即係跟住佢哋個故事咧就自己延伸落去喺度講故啊。所以佢哋都話呢個老闆咧就即係好渣啊！你咁樣講埋啲咁嘅故事，佢哋即係唔會信咁樣啦。之後咧個老闆就見佢哋唔信咧，佢就話啦，佢話咧經過咁多年咧，我而家咧就直情知道咧嗰個電話咧，佢話咧我直情知道咧嗰組電話號碼咧其實咧都係一個電話亭嚟嘅。而且咧佢亦都知道咧嗰個電話亭嘅位置。佢話如果佢哋唔信的話咧，就佢可以叫架車咧送佢哋去，叫佢哋試下打個電話睇下係咪真啦。當然啦，山口同阿荒木咧，佢哋因為之前冇經歷過嗰啲怪事啊嘛，佢哋又唔信啦。加上年少氣盛啦，同個老闆講，佢話係咪即係你請我哋即係叫埋車先？如果係，我哋就去睇下。個老闆就話係啦咁樣。於是乎咧，其實當時內田佢哋3個咧都知道覺得唔係好對路啦，因為佢哋知道成件事嘅來龍去脈啊嘛。但係咧，其實佢哋心裏邊都好奇啊，因為老闆知道嘅嘢咧就比佢哋多，直情連嗰個電話究竟喺邊度嚟佢都知，所以咧佢哋都咧忍唔住自己嘅好奇心啊，亦都想跟埋佢咧即係睇下。就個老闆結果心咧就真係幫佢哋咧就叫咗個 Uber， 仲要係咧即係照顧周到啊，直情揾埋一架7人車添。冇耐咧個7人車咧就嚟到，山口同阿荒木咧當然就興致勃勃咁上車啦。但係咧內田佢哋3個咧就即係有啲患得患失咁樣嘅。當佢哋上晒車之後咧，老闆咧就同個司機咧就講咗幾句。講完之後咧，司機咧就開始開車走咗啦。咁樣佢哋5個人咧就喺車裏邊就好好奇啦，就不斷即係望下架車，睇下佢哋即係會載咗佢哋會去邊一度啦。就見架車咧最初咧就由市區咧就慢慢咧就向郊區嗰度咧就駛去。收尾直情就駛到去郊區啦。而跟住咧就直情咧就上咗山添。去到半山呢個地方咧，佢哋就之後咧山口咧就喺個窗度咧就即係向外望嘅時候咧就見到個路牌啊。寫住咧就即係有個箭嘴指住前邊咧就係乜乜墳場咁樣啦。
之後咧，阿生口就覺得話：哇，去到墳場啊，即係使唔使咁樣啊？咁啊真係好刺激喎！之後咧就使咗冇耐啫，咁啊真係去到嗰個墳場嗰度。不過咧，而家架車咧就唔係咧就停喺墳場嗰度嚟嘅，咁啊反而咧就係停咗喺咧就墳場附近咧就有一個嗰啲即係公共巴士嗰啲車站啦。咁因為喺車站隔離咧亦都有個電話亭喺度，咁佢哋咧就係停咗喺個電話亭咧隔離啦。咁啊之後咧佢哋幾個咧一齊睇到之後，佢話唔係咁邪啊嘛，個電話亭其實喺依個地方度嚟。咁之後阿生口佢哋就講啦，佢話這九成係個老闆玩嘢整蠱我哋啫。咁啊求其咧就講起一個咧即係喺墳場度個電話亭啊，諗住咁樣咧就可以嚇到我哋。不過咧我就唔信啦。之後咧阿方木咧亦都話係啊，我都唔信。咁啊不如咁啦，我哋試下咧就真係打嗰個電話啦。如果個電話亭真係響的話咧，咁個老闆就真係講真啦。咁如果唔響咧，就佢即係九成係佢玩我哋。咁啊其實呢個時候咧，內田佢哋三個咧已經想叫住佢哋唔好打噶啦。咁但係咧，方木咧就已經拎咗個電話出嚟咧，就已經打電話亭裏邊個電話，就即係突然之間咧，真係響咗起上嚟。嗱咁啊，去到呢一剎那咧，內田佢哋三個咧就已經好驚噶啦。咁但係咧，生口咧就反而唔驚啦，即係仲興高采烈咁就話：咦，真係響喎，個老闆冇呃我哋喎。咁之後咧就，但係咧佢望一望方木啦，見方木咧已經收起咗咧頭先咧好輕佻咁嘅笑容。咁啊，就阿生口問阿方木咩事啦。之後咧，阿方木就冇出聲，就俾咗個電話阿生口聽。咁啊，生口一聽個電話咧，就發覺咧係把女仔聲嚟嘅。咁咧就話咧，其實就係啲電話公司嗰啲錄音啊，即係有個女仔話咧，即係你而家打呢個電話號碼咧就並未登記咁樣。咁之後咧，生口聽完之後咧就笑咗一笑啦。咁啊之後就俾翻個電話方木。之後佢就話啦：佢話哇，使唔使咁巧啊？啱啱你打嘅時候佢又響，真係俾佢嚇死啊！我真係以為咧你呢個電話真係打去嗰度啊！咁啊，跟住方木攞翻個電話之後就收咗線啦。咁但係咧就好奇怪喎，電話亭嗰個電話裏邊咧就繼續都仲係響緊。咁呢個時候咧，生口就話啦：佢話哇，無端端呢個半夜三更個電話亭會響個電話嘅。咁啊，即係佢好好奇啊！我話等我睇下究竟發生咩事先。咁啊，其實內田佢哋三個就加埋，其實方木咧都已經開始覺得有啲唔妥。咁啊，一齊咧想捉住阿生口咧，叫佢唔好落車，即係唔好去聽嗰個電話嘅。但係咧，因為咧阿生口就坐近咗車門啊，咁我一開個車門咧，佢就已經咧就落咗車。咁啊，佢入咗個電話亭裏邊，咁啊拎起咗個電話咧嚟聽。咁就佢哋幾個咧，其實都留翻喺原地啊，都唔夠膽落車，就淨係見住離遠睇住阿生口咧，就即係入咗去之後聽個電話啦。咁佢見生口聽嗰個電話咧，佢就冇出聲嘅，即係佢見到個口型冇講嘢嘅，咁啊純粹喺度聽嘅啫。咁啊聽完之後過咗大概即係廿零秒之後啦，咁之後咧阿生口咧就放翻低個電話就收咗線啦。之後咧又好輕佻咁樣走出個電話亭外邊，跟住咧佢就再行埋翻去個車度啦。咁但係其實呢個時候佢哋四個都好好奇噶嘛，咁啊問阿生口究竟個電話裏邊講啲咩啦。咁之後咧阿生口就話咧，佢話冇啊，有個女人聲喺度咧，咦咁喺度講嘢，鬼直嚟咁，都完全聽唔明佢講乜噶。咁可能係啲線路咧即係 short 咗啊，咁啊可能同其他電話條線咧攆埋一齊啊，咁啊聽到人哋講嘢嘅啫，應該就冇事嘅。咁啊生口一邊講就一邊行翻上車啦。咁之後佢就講啦，佢話咁冇啦，嗱而家大家試咗啦，咁啊好明顯咧就係老闆呃我哋啦。咁啊好彩車費就佢俾嘅啫。咁啊之後佢就問個司機啦，咁啊老闆有冇俾錢，即係叫佢送翻佢哋翻市區啊？咁個司機咧就話有嘅。咁啊結果收尾咧佢哋就開車啦。咁啊司機咧就送翻佢哋去到學校附近。咁之後咧就收尾個車就走咗。咁而佢哋五個人咧亦都偷偷地咧就翻去宿舍裏邊啦。好啦，咁啊就喺內田佢哋咧嗰晚就去完嗰個墓地之後，咁佢哋都即係正常咁翻緊學。咁啊突然之間內田咧就收到咧阿方木嘅電話，咁咧佢就話咧生口咧就死咗。咁啊呢個消息咧就嚟得好突然啦。咁啊收尾佢哋就約咗喺學校就見面啦。咁佢就問究竟發生咩事啦。咁啊方木就話咧其實詳細情況咧都唔知道。咁話說佢哋嗰日去完嗰個墳場之後咧，生口咧第二日咧就冇翻學啦。咁啊淨係知道咧原來佢咧就翻咗鄉下。咁佢就收到消息咧，咁佢就喺鄉下嗰度咧就突然之間過咗身。咁啊詳細嘅情況咧方木都唔知。咁但係佢哋話咧，咁而家咧佢哋就會喺即係喺鄉下裏邊咧就幫阿生口咧就即係舉辦個喪禮啦。咁就問阿內田佢哋幾個會唔會去啦。咁啊內田佢哋幾個咧都決定咧都一齊去嘅。咁啊結果幾個咧就請咗幾日假咧就一齊去到生口個鄉下度，咁啊出席佢嘅喪禮啦。咁啊去到咧其實就都係愁雲慘霧咁樣噶啦。
咁啊，基本上咧，因為阿方木咧就都識山口嗰屋企人嘅，咁啊同佢哋咧就講咗幾句，咁就問翻阿山口個哥哥啦。咁佢就話咧，其實早2日咧就好奇怪嘅。佢話山口咧就無端端即係唔翻學，咁我就翻咗鄉下啦。咁之後咧，仲要咧個人咧就行為咧就非常之怪異啊，好似心神恍惚咁樣。咁之後咧，第2日嘅朝頭早咧，咁佢就話咧就即係要出去行一行啦，咁啊離開咗屋企。咁啊，收尾就一直冇佢消息啦。咁啊，到再收到佢消息嘅時候咧，就已經係警局咧打電話嚟啦。咁啊喺一間旅館裏邊咧就發現咗阿山口個屍體，咁就話佢咧應該就係自己咧上吊輕生嘅。咁啊，山口個哥哥亦都問翻方木啦，即係話其實佢喺東京嗰度究竟係發生咗啲咩事啊？點解佢會即係突然之間又心神恍惚咁樣翻出嚟啊之類？咁其實方木都完全唔知道噶嘛，咁佢都話冇喎，其實即係各方面都唔聽見佢話出咗啲咩問題嘅喎，我哋都唔知點解突然之間會咁做。咁啊，結果佢哋幾個咧就即係出席完佢嘅喪禮之後咧，咁就離開咗啦。咁啊，由於其實個地方離東京都幾遠下，即係佢個鄉下。咁結果咧，佢哋就求其就揾咗一間旅館咧，就暫住一晚咧，第2日先至搭車咧翻東京。咁啊，話說嗰一晚咧，佢哋4個人咧同時都發夢啊，就話夢見咧就話山口出現喺佢哋夢裏邊，即係基本上個夢境就係咧喺一個漆黑嘅空間裏邊咧就有啲煙霧咁樣啦，就見到山口一個人咧就背住佢哋。咁之後咧，收尾慢慢咧，山口就擰轉個人過嚟啦，之後就同佢哋講，叫佢哋走，快啲走。咁其實最初咧就阿內田咧就首先講呢件事出嚟嘅，即係佢哋食早餐嘅時候，即係話尋晚就發咗個咁嘅怪夢啦。咁佢係以為淨係佢自己係咁啦。咁啊，收尾講咗出嚟之後咧，先至發現咧，原來自己4個人咧同時咧都發咗個咁嘅怪夢。咁啊，而就喺佢哋咧，大家都覺得好奇怪之際咧，就突然之間啊，佢哋同一時間啊，幾個手機咧都收到信息，即係短信嘅信息啊。咁點知佢哋一拎個手機出嚟睇咧，就發覺咧，傳過嚟信息嗰個號碼咧，竟然咧就係嗰個電話亭咧嗰個電話號碼嚟。咁而嗰個信息上面咧，只係寫咗幾個字，就話仲有2日。咁佢哋又覺得好奇怪啦。咁啊，藤原都話啦，佢話：喂，佢有冇搞錯啊？可以電話亭都可以發到信息去手提電話度嘅咩？咁啊，上村咧已經講啦，即係已經係有氣冇力咁樣，即係話：唉，件事發展到而家咁嘅情況，有乜嘢係冇可能㗎？咁啊，當中啊，方木咧就較為緊張。即係佢話仲有2日嘅意思係咪意思即係我哋幾個都仲得翻2日命咁樣啊？咁就話內田就諗咗一諗啦，佢話睇而家嘅情況可能就係啦。咁啊，於是阿方木啊，即係非常之驚啦，同埋亦都好緊張啦。咁佢因為其實佢同即係之前講漏咗，咁其實點解佢會同山口咁 friend 咧？因為其實佢2個係同一個鄉下嘅。咁就咧，方木就話啦，佢話一咁啊事態咁樣好嚴重喎，咁佢要翻去問下佢即係爸爸媽媽應該點算喎。咁啊，結果方木咧就帶住佢內田，即係夾埋4個人啦，咁啊一齊咧翻去阿方木屋企，咁啊將成件事嘅來龍去脈咧就講咗俾佢阿方木個爸爸媽媽聽啦。之後咧，佢哋可能因為鄉下人嘅關係啊，都較為信呢啲咁嘅事。咁之後佢爸爸就覺得哇，咁而家個情況都好嚴重喎。咁啊，於是乎佢爸爸媽媽咧，咁啊佢係同佢哋講啦，佢話你哋幾個咧應該都係闖咗禍噶啦。咁而家咧就要揾佢哋，即係縣裏邊咧，即係最出名嗰個陰陽師咧，試下可唔可以幫佢哋化解啦。咁啊，於是乎咧，咁佢哋就去到嗰度就拜訪嗰個陰陽師啦。咁啊，由於之前咧，阿方木個父母咧已經打咗電話咧，就聯絡咗個陰陽師嗰邊嗰啲聯絡人噶啦。咁啊，所以佢一去到佢屋企嘅時候咧，咁嗰啲下人咧就叫佢哋就先去嗰啲即係偏廳度就等一等先啦。咁啊，於是乎佢哋就夾埋6個人就坐咗喺個偏廳度等啦。咁啊，隔咗冇耐啫，就有2個人就走入嚟。佢咁啊，2個人都着住啲傳統咧陰陽師咧嗰啲和服嘅。咁啊，其中一個咧就年紀較為大，咁啊都有70-80歲噶啦，咁就滿面皺紋。咁而有個咧就不斷攙扶住佢嘅咧，就應該就係佢徒弟。咁啊，好後生嘅啫，咁啊都係應該20歲到。咁個樣咧就好斯文嘅。咁啊，戴住一個咧圓形嗰啲黑框嗰啲金屬眼鏡。咁啊，望起上嚟咧似係一個教書先生咧，多過一個陰陽師。咁啊，當佢哋入嚟嘅時候，方木佢哋幾個就全部企晒起身啦。咁之後個老個陰陽師咧就做咗個手勢咧，就叫佢哋坐翻低。咁於是乎咧就大家坐咗喺度啦。咁一坐低嘅時候咧，最初咧就方木個父母就想將成件事咧就講俾嗰個陰陽師聽嘅，但係咧佢嗰個即係後生嗰個陰陽師啊，咁我哋暫時就稱呼佢叫做徒弟先啦。咁個徒弟咧就同佢講，佢話你暫時唔好講住。咁呢個時候咧，嗰個老個陰陽師咧就咧喺度咧就注視住
內田啊、荒木啊、藤原同埋上川佢哋幾個啦，佢咧就望咗佢哋咧就好耐啊，都差唔多成5分鐘。咁之後咧佢就開始講嘢。咁由於佢講嘢咧就講得好細聲啊，變咗佢徒弟咧都要挨個頭埋佢嘴邊咧先至聽到。咁跟住佢徒弟咧聽完之後咧就點完頭之後咧就同佢哋講啦，佢就話啦，佢話師傅就問佢話你4個咧係咪玩過啲咩降靈嗰啲咁嘅遊戲啊？咁之後咧阿荒木咧就即刻話冇啊，我哋冇做過呢啲嘢喎。咁跟住嗰個老嘅陰陽師咧又再咧講嘢。咁啊佢個徒弟又再幫佢即係聽完之後又傳話啦。咁佢就話個師傅咧就話咧見到你身上邊咧有啲邪靈嘅氣息喺度啊。佢話通常咧就係啲人咧就玩完啲降靈遊戲之後咧招惹到啲邪靈翻嚟咧先至會咁嘅。咁啊之後咧阿荒木就話冇啊，我哋冇做過呢啲事啊。咁跟住咧就好快咁樣咧就將成件事嘅來龍去脈就講咗俾佢哋聽啦。咁呢個時候咧就個老嘅陰陽師聽完之後咧就望一望佢哋幾個，之後就點一點頭，之後咧又開始講嘢。咁啊佢徒弟又要聽完之後同佢哋傳話啦。咁佢就話師傅講咧，佢哋4個人咧而家都俾啲邪靈咧就即係跟住咗啊。咁如果呢2日咧之內解決唔到咧，佢哋一定會有事嘅。咁佢就話情況危急啦，咁而家就即刻要同佢哋做啲驅邪嘅法事啦。咁之後荒木個父母就即係喊住咁講啦，即係話即係得佢一粒仔啊，你哋即係點都要幫一幫佢啊咁樣。咁之後咧佢徒弟就稍為安撫咗佢哋幾句之後咧，就叫佢哋暫時咧就離開先。咁佢哋咧就要內田啊、荒木佢哋4個人咧，首先咧就去佢哋嗰度嘅浴室咧，就即係沖一沖涼先啊。咁啊，沖完涼之後咧，佢已經準備咗一啲道袍咧，咁好似和服咁嘅衫咧，就俾佢哋換咗上去。咁跟住咧，個徒弟咧就帶佢哋咧，就去咗另外一間房度。咁嗰間房裏邊咧就擺咗一尊好大嘅佛像嘅。咁另外仲有啲好多大大小小唔同其他嘅佛像喺度。咁啊，個老嘅陰陽師咧就已經坐咗喺嗰個大堂下邊，即係個佛像下邊嘅啦。咁啊，佢徒弟咧就叫佢哋4個咧就即係跟住一個方向並排咁樣就坐咗喺度啦。嗰個時候開始即係做法事之前咧，佢徒弟就同佢哋講，佢話陣間無論咧發生咩事咧，你哋都唔可以咧擰轉頭望嘅。咁要等到成個法事完咗之後咧，我通知你哋咧，你哋先可以再喐。咁佢哋4個就話好啦。咁啊，於是乎咧，咁個師傅就開始念經啦。咁啊喺度念下嘅時候咧，咁啊大概都係念咗5分鐘到啫。咁啊突然之間咧，咁啊內田咧就聽到咧，佢耳仔邊咧突然之間咧就傳嚟咗個電話嘅響聲啊！咁嗰個電話嘅鈴聲咧就直情就係佢哋係喺個公眾電話亭裏邊嗰個電話咧發出嚟嗰個鈴聲咧，完全一模一樣嘅。咁佢又好奇怪啦，咁佢又想望下其他人咩情況，咁但係咧即係個徒弟同佢講咗就唔好喐啊嘛。咁啊結果咧佢就斜眼咧咁就望向佢哋，但係又望得唔係好清楚喎。咁啊正當佢想擰少少個頭嘅時候咧，咁佢徒弟咧就突然之間咧就喺度喝住佢啦。佢話咪講咗叫你哋唔好喐咯，千祈唔好喐。咁之後阿內田咧就坐翻正個人啦，咁啊繼續聽嗰個師傅念經。但係咧因為個電話聲咧就不斷喺個耳邊嗰度咁啊響咧，咁佢哋個幾個咧個心裏邊咧其實都好驚。咁啊就喺個念下經嘅途中咧，突然之間咧原本咧講嘢有氣冇力嗰個師傅咧，就突然之間咧大喝咗一聲，即係突然之間唔知點解即係有個氣力咧就嗌得好大聲咁樣叫咗一聲。咁嗰一聲咧好響之餘咧，就突然之間咧，即係自從佢把聲一發咗出嚟之後啊，內田咧佢哋就覺得咧，原本喺佢哋耳邊嗰啲咁嘅電話嘅鈴聲咧，突然之間咧就好似俾人咧推向咗好後嘅地方一樣。咁啊，直情係聽住把聲咧急速咁咧由佢哋身邊咧就推到去後邊遠方之後咧就消失咗。咁啊，其實收尾咧，當佢哋4個收尾交流翻嘅時候咧，先講翻咧，就其實原來當時咧佢哋4個咧都係同一時間咧有呢個情況出現嘅，即係聽到鈴聲呢個情況，同埋個鈴聲咧就俾人推走咗咁樣。咁啊，當個老陰陽師即係嗌完之後咧，咁之後咧佢就咧自己咧就坐翻低喺度喘氣啦。咁啊喘咗一陣之後咧，就同佢徒弟講咗啲嘢。咁佢徒弟又再轉述啦。咁佢徒弟就同阿內田佢哋幾個講啦。佢就話咧，其實而家基本上咧就幫佢哋咧驅走咗身上面嘅邪靈噶啦。佢話但係咧就嗰個邪靈咧應該就唔會就咁罷手嘅。佢今晚咧應該就會再嚟揾你哋，所以今晚咧就非常之關鍵。咁你哋咧就要留翻喺我哋寺院呢度咧就瞓。咁只要過咗今晚之後咧，就可以咧完全嘅咧咁樣驅走咗佢哋噶啦。咁啊內田佢哋就當然冇辦法啦，即係事已至此啦。咁啊乜都要聽晒佢哋講噶啦。咁啊，結果都係照佢聽佢哋吩咐去做啦。咁啊，於是乎咧，佢哋咧就為佢哋4個人咧就已經準備咗一間睡房噶啦。咁就叫佢哋咧天黑之前咧就好食晒嘢啊，咁樣就準備咧就入去間睡房度嚟。
咁之後咧佢就話咧，咁佢哋幾個咧就一直咧都唔可以離開呢個房間，亦都唔可以打開所有嘅門窗，到聽朝為止，佢就會嚟咧開門咧就即係叫佢哋嘅。咁啊，佢哋幾個就答應咗啦。咁啊，結果4個人咧就其實間房度已經做好晒，已經幫人鋪好晒嗰啲卧鋪噶啦，喺啲榻榻米上邊。咁就佢哋就睇下間房啦。咁啊，見間房嗰度咧亦都有個佛像喺度嘅。咁啊，四邊咧就用啲缽咧就擺咗好大堆嘅鹽堆喺度。咁之後嗰個徒弟咧又繼續同佢哋講啦，佢話啦，佢話嗱，今晚咧就無論發生咩事都好，咁你哋就唔可以開門啦。咁如果你真係好驚的話咧，你哋就對住個佛像念經啦。咁之後啊，內田就話啦，佢話但係我哋唔識念經嘅喎。佢之後話嗱，佛像前面咧就已經擺咗幾本經書噶啦。咁你哋咧就去到，如果你驚起上嚟咧，你就即係咁，你哋就睇住嗰本經書啲字咧，睇住嚟念就可以噶啦。咁啊，結果當個徒弟打掂冇晒一切之後咧，咁佢就離開咗間房。咁啊，臨走前亦都再提醒多佢哋一次咧，即係無論發生咩事咧，都今晚一定唔可以開呢度門嘅。咁啊，而佢哋咧亦都絕對唔會嚟揾佢哋。所以咧喺任何情況之下咧都唔好開到門。咁啊，結果收尾就徒弟走咗啦。咁啊，剩翻內田佢哋幾個人。咁佢哋見無所事事啦，咁啊算啦，諗住就4個都係瞓喺嗰啲卧鋪度咧，諗住就即係早啲瞓着咗佢。咁啊瞓覺過咗嗰一晚佢就算數啦。咁樣咧，結果咧一瞓咧，佢哋4個咧就瞓到已經係半夜咁嘅時候啦。咁啊突然之間咧就俾一把聲咧就叫醒咗啊。咁就把佢哋身邊幾個咧同一時間醒完之後咧就。方木就話啦，咦，佢話好似係咪你哋聽唔聽到山口把聲啊？之後佢哋幾個咧都點頭啦，話聽到啦。咁啊，收尾佢哋就聽到咧，就山口咧就喺出邊咧門外邊啊，就叫佢哋開門啊，叫佢哋咧就幫下佢，快啲開門救一救佢。咁啊，方木一聽到咧，第一個反應咧就即係起身咧就想就開門噶啦。咁啊，結果咧就即刻俾阿藤原咧同阿上川咧就捉住咗。之後佢就即係佢兩個就講啦，佢話佢係瞓懵咗你啊，你瞓到懵查查，而家即刻走去開門，頭先咪叫咗我哋唔好開門咯。咁就方木嗰陣時咧，先至個人咧就醒翻啲，佢話啊係唔可以開得嘅。咁於是乎佢哋個個坐咗喺度就冇去開門啦。咁但係咧，山口把聲咧就不斷咧仲繼續喺度外邊求佢哋咧，就叫佢哋開門。咁佢哋嗰陣時咧亦都唔理啦。咁啊期間咧，內田咧就開咗眼燈，咁佢咧就發現咧四周圍嗰啲鹽堆個頂嗰度咧就開始咧就有啲黑色嘅變黑咗啊。咁之後咧佢就叫其他人望啦。咁其他人見到咧亦都覺得好驚。咁啊，出邊呢個山口把聲咧，見佢哋咧，即係嗌佢哋都唔開門咧，跟住之後咧就開始發嬲，竟然咧就喺度咧變到好似野獸咁樣咧，就同佢哋講啦，就叫佢哋開門啦。之後咧隻手咧就不斷咧就喺度搲嗰度門啊。咁啊，但係其實大家都知啦，啲和室嗰啲咧，咁其實嗰啲門咧，只不過係啲木板啊同埋啲紙嘅嗰啲即係黐成嘅啫嘛。咁你基本上個人咧，如果有指甲咧，應該就可以刮得穿嘅。咁但係咧就唔知點解喎，當時外邊嗰個真係唔知係人定係鬼啦，佢竟然咧就佢點樣搲咧都搲唔爛嗰棟門，咁佢點樣搲咧都搲唔爛嗰棟門嗰張紙啊！咁收尾咧佢就見佢咧就圍住咗佢哋間屋咧，就不斷咧即係逢係有嗰啲紙窗啊、紙門啊嗰啲位置都喺度搲，但係搲嚟搲去咧都搲唔開。咁但係咧由於佢發出啲聲咧就太過恐怖啊，咁而嗰4個鹽堆咧佢個黑色咧就越嚟越多。即係慢慢由頂咧就已經過咗一半啦，嗰啲黑色。咁於是乎內田咧就即刻話啦，佢話驚唔好驚住啦，我哋快啲一齊念經啦。咁於是乎咧佢哋就一齊咧就去到嗰個佛像前面啦。咁啊拎起本啲經書啦。咁啊雖然佢哋係冇學過，咁但係就即係見字讀字咁樣就開始念起上嚟啦。咁啊收尾咧就唔知佢哋咧就念咗幾耐啦。可能因為念得多咧個人都攰咗啊。咁啊結果咧其實4個人咧收尾都瞓着咗嘅。咁啊，到第二朝嘅時候咧，嗰個陰陽師嘅徒弟咧就嚟開佢哋嘅房門啦，就見佢哋4個咧就圍住個佛像咧就瞓咗喺度。咁啊，收尾佢就叫醒咗佢哋，之後就同佢哋講啦，佢話師傅就話你哋即係過咗琴晚咧，而家就冇事噶啦，咁啊可以叫你離開噶啦。咁啊，但係個師傅咧就即係臨尾都同佢哋講多句，叫你哋以後咧就千祈唔好走去咧就無端端去接觸嗰啲靈界嗰啲嘢啦。咁啊，於是乎內田佢哋就即係起咗身啦，執好啲嘢啦。咁啊，諗住咧就過去同嗰個老師傅道謝嘅。咁但係咧嗰個徒弟就話唔使啦，師傅話即係要靜修啊，你哋唔使特登過去同佢講多謝啦。咁啊，於是乎咧，咁佢就送咗佢哋4個加埋方木嘅父母咧，咁一齊離開咗。咁啊，方木個父母知道方木冇事之後咧，就好開心啦。咁啊，其實佢哋4個跟住就已經有架7人車咧，就準備接佢哋咧，就翻去東京噶啦。咁啊，佢父母臨行咧都提醒方木咧，叫佢以後都唔好去再喺出邊亂嚟啊！如果唔係就唔知又惹啲咩翻嚟噶啦。咁啊，方木都應承咗佢哋啦。
咁於是乎佢哋就4個搭嗰個7人車咧，咁就翻東京。咁啊，其實一路上咧，佢哋4個咧，即係喺個車度咧，即係大家都喺度望住窗外邊咧，就即係冇咩傾噶啦咁樣，因為心情大家都較為沉重啊。咁但係咧，就突然之間咧，阿藤原咧就同佢哋講起説話上嚟啦。佢就話啦，佢話你哋覺唔覺得咧好奇怪？其實最初咧，內田咧同我哋3個咧都有試過去個電話亭打電話，咁我哋亦都的確係即係遇到一啲怪事，咁但係咧就未至到出人命咁大劑啊。佢話點解而家無端端咧會變成咁嘅？咁於是乎佢哋3個聽完之後咧，都喺度諗啦。咁之後咧，突然之間咧，阿內田就醒起咗。佢話其實成件事咧嘅轉捩點咧，就好似咧就係當我哋去咗嗰個墓地之後咧，就先至發生嘅。咁啊，關唔關我哋去過嗰個墓地事啊？咁之後阿藤原就話冇錯啦，就係自從去咗墓地之後咧，成件事咧就唔同晒。咁咧，你覺唔覺得咧？我哋幾個咧，好似俾人咧設計陷害咁樣。咁之後佢哋就開始諗啦，陷害無端端邊個陷害啊？但係好快咧，之後佢哋就諗到啦。佢話老闆啊，係酒吧嗰個老闆咧，一步一步咧引我哋咧去嗰個墓地嗰度噶。之後佢哋幾個人咧都即刻話係啊，應該一定係佢有古怪。咁於是乎咧，當佢哋翻到東京嘅時候咧，就本來咧就應該就車佢哋翻學校宿舍嘅。咁但係咧，佢就叫司機咧就車佢哋咧就去咗嗰間爵士酒吧嗰度嚟，就諗住咧去揾嗰個老闆算賬啦。當佢哋去到嗰間爵士酒吧門前面停低咗車之後咧，咁佢哋就落車啦。咁啊諗住去入酒吧嘅，咁但係點知咧就見酒吧咧就有嗰啲警察嗰啲封鎖線咧就圍住咗。咁佢哋就唔知咩事啦。咁啊喺個門嗰度就即係四圍左望右望咁樣啦。咁啊呢個時候咧就有個阿叔咧就喺側邊咧就行過，咁啊走過去咧就同佢哋講，佢話你哋4個喺度望乜嘢啊？之後咧佢哋就話啦，佢哋想揾嗰個酒吧個老闆啊咁樣。咁之後咧，嗰個男人咧就話啦，佢話啊，你哋唔使揾啊，你哋唔會再見到佢噶啦。咁收尾佢哋就問點解啦。之後咧，嗰個阿叔就講啦，佢話早2日啊，個老闆啊就俾人發現啊，就無端端咧自己咧就喺個酒吧裏邊咧上吊輕生咗啊。咁啊，由於警察咧一時間咧都由於啲警察咧一時間咧即係仲未可以清楚晒成個案情啊，唔知件事咧就純粹係輕生啦，定係有其他成分喺度。咁啊，所以咧就暫時咧就封鎖咗間酒吧。咁啊，所以你哋都可以走噶啦，唔使再揾個老闆啦。咁之後咧，佢哋4個聽完之後都呆咗，即係一心諗住就係即係揾個老闆負氣啦。咁點知原來個老闆自己本身咧都咁樣。咁啊，結果咧佢哋都咧就離開咗間酒吧。咁啊，結果翻學校個宿舍啦。咁好彩嘅就係咧，就自從佢哋喺嗰度做完咗嗰個儀式之後咧，咁啊後繼咧就再冇咩怪事發生。咁佢哋幾個咧結果收尾咧亦都可以咧繼續順利咁樣讀書同埋畢業嘅。不過咧就自此之後咧，佢哋每逢咧見到街上面嘅電話亭咧，見到的話咧，佢哋都會兜路咧就避開佢，唔夠膽經過噶啦。好啦，咁今次嘅古仔咧就嚟到呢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再一次提醒大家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親身嘅靈異經歷啦，或者聽朋友聽翻嚟嘅靈異經歷都好，如果想同其他聽眾分享嘅話咧，就可以投稿俾我哋嘅。咁啊投稿方面咧可以用文字咧或者錄音咧，亦都可以。投稿個電郵地址咧就喺呢度。好啦，咁今次嘅節目咧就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